各位朋友，大家好，我叫阿薯仔，我頻道嘅名叫做健康長壽飲食。今日繼續幫埋阿薯仔個朋友嘅朋友阿孱仔嗰個奀挑鬼命嘅孱仔，去講關於佢做餐館嗰啲嘅以前好耐之前嘅經歷嚇。咁上次咧就講到同大家講咧，就係關於話佢嗰個廚房嗰個大師傅好手藝嘅。廚藝好高超嘅，咁佢可能覺得好辛苦啦，啲生意好咗啦，好忙，但係咧老闆又冇加人工，又冇加人咁，好似就覺得好唔知為乜嘢咁樣。咁當然啦，阿孱仔就去極力去挽留佢啦。咁當然以阿孱仔個可能個資歷啊輩份咧，咁梗係冇喺嗰個叔叔咁高啦，即係喺佢之下啦，都係低佢好多啦，年紀又細佢好多啦咁。咁佢就終於就冇幾耐之後咧，咁就即係去咗第二度做啦。咁當然佢去嗰間咧，仲係冇原來佢做嗰間，即係阿孱仔而家做緊嗰間咁好嘅。咁但係阿孱仔咧就知道弊啦。咁呢個總廚走之後咧，咁叫咗佢個徒弟入嚟。佢個徒弟就犀利啦，神高神大又即係個人咧就有少少起棱起角，都幾巴閉下咁樣啦。所謂巴閉咧就係話都即係開口就有少少即係唔係咁乜嘢嘅咁樣間唔中有啲講嘢又有啲三字經啊，咁即係啲所謂嘅行內叫粗口啦咁。咁咧就佢亦都係好多嘢諸多不滿咁樣，咁就嚟依樣嗰樣咁。咁冇幾耐之後咧，咁個總廚咧，鬧交啦，咁同嗰個點心個師傅咁嗌大交，哇！差幾乎係即係初則口角，繼而動武咁樣，搞到好大件事。咁後嚟就唔知點樣，卒之又平息咗先咁。咁冇幾耐之後咧，咁嗰個接手嗰個廚房師傅咧，個大師傅咧就都幾後生下啫，唔係好老嘅嚇，不過佢都係大師傅啦嚇。咁咧就結果就佢咧就將個矛頭咧就指向咗阿孱仔，同阿孱仔咧就係成日就留難阿孱仔呢樣嗰樣咁樣。當然佢就都做嘢咧，佢都 OK 嘅，都幾肯做嘅。但係咧整下咧就底下啲人咧就有少少唔係幾服佢啦。佢咧就亦都係脾氣幾暴躁啦咁有一日就唔知因咩好小事情，佢就話對阿孱仔講，佢話你阿芝阿咗乜，你估你咩啊？出去停車場一個打一個啦咁樣。哇！嚇到阿孱仔腳都軟埋，阿孱仔風都吹得起嚟，幾乎係嘛？咁點經得起啲咁嘅驚嚇咧？咁阿孱仔話唔係咁啊嘛，有咩大家可以慢慢傾。佢話傾咩啊傾？我師傅就話怕你啫，佢就走去避你啫。我使乜避你啊？點啊咁？哇！咁大家都喺度打份工係嘛？揾餐晏啫嘛，使唔使咁樣啫？咁本來阿孱仔咧都好想留低喺度做，因為第一已經有成績係嘛，亦都做得唔錯。加上咧即係嗰間公司咧，佢有幾個老闆嘅，佢哋俾出嚟嘅條件咧，俾阿孱仔咧都叫做過得去嘅。阿孱仔亦都好努力去做啦即係好都即係一早翻去夜一夜先走咁樣跟足晒所有嘢咁樣，又跟到啲雪櫃又有咩突然間壞咗，即刻可以修理翻，就唔會話即係啲嘢整壞咗咁所以嗰個食物成本咧就一路降低，人工又一路降低咗，賺錢多咗。但係咧都估唔到，係細都估唔到，就係話原來公司老闆咧係有多少嘅意思，係揾個惡人，揾個即係嗰個所謂走咗去嗰個師傅大師傅嗰個徒弟嚟入嚟，係去治阿孱仔嘅。咁好無奈啦，係嘛？冇辦法，咁樣就都好奇怪，咁樣就如是者都嚟去都搞咗都有我諗有1-2個月2-3個月啩。阿孱仔話嘅嚇。後嚟阿孱仔終於就係覺得忍唔到，佢話咁樣
即係日日都翻到去公司，翻到去餐館都提心吊膽，係嘛？呢樣可能未必滿嗰個師傅意，嗰樣又未必滿嗰個師傅意，咁何必咧？咁啊，孱仔咪唯有就係選擇離開咯，係嘛？離開佢自己解僱自己啦。好啦，咁啊到嗰個時候咧，咁就公司就將個面孔露出嚟啦。佢話你即刻要將所有嘅嘢交翻晒出嚟，點樣咁啊？阿孱仔話：哦，唔緊要啦，冇乜嘢嘅啫。嗱，呢啲係門口嘅鎖匙，啊，呢啲係公司嘅鎖匙，呢啲係寫字樓嘅鎖匙，啊，點。咁啊，到阿孱仔離開嗰時候咧，其實已經非常之唔錯噶啦。阿孱仔入去做工嘅時候，第一日翻工咧，佢本來仲有140隻吉品嘅，嚇。咁但係到阿孱仔離開嗰間餐館嘅時候咧，犀利啦！一年嘅光景都唔到，就賣咗80隻吉品鮑，日本嘅吉品鮑魚，好似係17頭18頭之間嘅 ，OK 嚇。咁啊，非常之咁啊。當然，如果在工作上嚟講咧，咁啊孱仔覺得自己咧，佢覺得自己，佢認為自己係做得啱嘅。咁但係喺老闆嘅角度嚟睇咧，係我要個人翻嚟係要聽話幫我做嘢嘅啫，唔係要嚟去壓我意思唔順我意去做嘢嘅。你賺錢係點啫？你唔聽話，我一樣可以當你一隻狗咁踢你扯咁冇法子啦，係嘛？咁啊唯有阿孱仔咁啊唯有就係黯然離開咗。咁而且嚟講咧，咁啊阿孱仔同自己講就話：唉，即係呢啲咁樣嘅類型嘅餐館，可能都唔係咁啱啊孱仔做噶啦。咁啊，但係又好奇怪，咁啊真係命運即係捉弄人啦嚇。咁啊喺嗰個時間冇幾耐之後咧，咁啊孱仔又唔知做咩事，又幫人哋做咗另外一間嘢。咁啊有機會我哋下次再講。咁啊另外一間都係對阿孱仔嚟講，以為又係做得幾好嘅。咁啊但係就係足之亦都係可能係乜嘢咁樣嚇。咁啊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嚇。咁啊我係薯仔，只不過係幫阿孱仔代佢喺呢個平台度講下關於做飲食嘅嘢。因為阿薯仔嘅頻道就係健康長壽飲食，咁呢度亦都係飲食其中一樣嘅嘢嚟啦嚇。咁啊仲有就係話阿薯仔講嘢喐下手咩咁。其實阿薯仔平時講嘢唔係咁樣嘅。咁但係咧，因為成個嘅背景都好老土啦嚇，好肉酸啦咁，亦都非常之核突啦咁咧就 AI 就教就話你可以用少少肢體語言幫輕下咁啊，或者都會好啲嘅咁啊。薯仔都唔知好定唔好，咪又係咁意啦咁，好唔好啊 ？OK， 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希望如果你有興趣嘅咁啊點讚下，冇嘅咁啊唔好睇啦嚇。如果睇嘅咁啊點讚下，然之後就有咩就喺留言度分享下。或者係可以免費訂閱下薯仔嘅頻道，好唔好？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有機會我哋下次見，多謝晒你 ，Have a nice day，拜拜。